嚟到之後咧，其實就今日你嘅 fans 咧，我從來都覺得好正嘅，因為佢哋係想要乜有乜㗎。喂，再俾多次十足啊！即係想要乜有乜，好開心嘅對住佢哋。咁啊，同時咧，即係我覺得咧，我作為活動嘅 MC 咧，咁我亦都某程度上都要滿足下一啲 fans 佢哋嘅慾望嘅。例如咧，就係嗰邊咧就有人嗌你嘅。佢手上面有啲嘢咧，就話揾咗好耐要送俾你嘅，咁你係啊？哦，過去，多謝你。請同你影相。好嘛，請佢影相嘛，好嘛 ？OK， 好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行上行落下，係啊，因為小朋友嘅願望其實係都應該要滿足下嘅。好 ，thank you， 多謝你嚇。好，即係阿 Fred 咧就滿足 fans 嘅願望咧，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做嘅。咁啊，其中一項咧就係啱啱9月嗰件大事啦。有冇睇啊？好唔好睇啊？咁阿 Fred 你講下嗱，即係做之前我一陣間先問你啦，即係個 show。咁做完之後咧感覺係點樣咧？做完之後，即係聽到大家話好睇，咁我都好放心，因為都擺咗好多心機同埋好多時間去做呢個 show 咁啊，最緊要冇令大家失望。OK， 有冇失望啊？冇。好啦，咁我想問啦，即係我睇嘅時候咧，我就有一個好強烈嘅感覺嘅就係，咦，阿 Fred 好 colourful 喎，你好多衫都好 colourful 喎，係你嘅 idea 啊，定係stylist？咁我哋今次個名叫做 The Red Concert 紅，咁啊，即係想帶多啲顏色啊，多啲熱力啊，擺上台啊。係啦，同埋咧，咁阿 Fred 就唱咗好多人哋嘅歌啦，即係有部分都係唱人哋嘅歌啦。咁其實有一啲咧，我好中意嘅。咁頭先咧，我同佢喺 market 裏面傾偈嗰陣咧，我就講咗話，我中意，但我唔講俾佢聽係啲咩歌住。而家講， OK， 第一首紅。你中唔中意啊？你中唔中意？好好聽呢首歌，我覺得好難唱，但係你唱得好好聽。跟住垃圾又好聽啦，係咪啊？垃圾好聽。跟住咧仲有一首歌我又好中意，即係中意到爆，好多年前嘅一首歌嚟嘅，嗰隻歌叫《滴汗》。其實係啊，同導演啊，我哋 Joey Chang 啊，音樂監製啊，我哋一齊度一齊諗唱啲咩歌。係，所以即係其實大家一齊合力咁樣去，即係成個 run down 都係大家一齊諗嘅。咁當中有冇邊啲歌你係覺得唔唱唔得嘅？我一定要堅持，就算有人想話 say no 嘅，我都唔制，我一定要唱嘅。有冇邊啲咧？紅啦，呢首歌係。哦，真係㗎！哎呀，我超級中意啊！個個讚你乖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呢首歌係個氣氛好好，同埋佢有啲 rock and roll， 初有 rock and roll，Chuck Berry 咁我又好中意呢一個風格嘅音樂，咁我就一定要唱呢首歌。阿 Fred 講開 Joey 聽啦，我又拉遠少少啦，因為睇太極演唱會又見到，幾興奮啊！你哋有冇睇太極演唱會？你去啊嘛？我真係好開心啊！見到你出嚟 Hotel California，有冇喺 show 裏面有冇唱自己 show？ 自己 show 冇唱嘅喎，你唱咗紅色跑車。紅色跑車同佢哋唱留住我吧，係啦。咁希望下次阿 Fred 嘅 show，咁又可以同啲 Joey 聽佢哋又再一齊玩啦，跟住又再唱多啲啦，好嘛 ？OK， 好啦，咁咧就有人託我問嘅，就話喂阿 Fred 啊，佢啲 show 咧之前有啲肌肉啊咁樣嗰啲嘅，咁就問你嗰啲肌肉係點得翻嚟嘅？咁其實你 show 之前搞咗啲咩令到自己大隻咧？有冇特別㗎？都係要做 gym 啦，跑步啦，差唔多每日都要跑啦。食嘢嗰方面我覺得係最重要嘅。咁啊就冇食澱粉質啦，咁啊戒晒飯啊麵啊，呢啲好放我好難，我好中意食麵，可以麵人哋。咁但係完咗 show 之後，係咪第一時間整餐好食？咁但係就算真係食翻咧，都唔會影響阿 Fred 唱歌嘅個質素，我相信。嗱，今日咧我哋靚台就擺咗喺度啦。啲好深愛你嘅 fans 亦都喺齊度啦，跟住仲有一啲嚟自粉嶺或者係香港唔同區嘅街坊，亦都嚟到支持你啦。咁咧就收到禮物啦。咁啊呢個時候都係啲派禮物嘅時間。咁不如就唱首歌俾大家聽好嗎 ？OK， 掌聲鼓勵，鄭俊弘。
他，也是成就。圍住你兜圈似獨奏，你眼光從來停在那窗口。從無人會個小狗，也都很罕有。明誰遺下了他，照樣留守。如情誰遺有，從無用提示已被放逐了有多久？誰得到一切仍然未足夠？誰空會雙手仍然在守候？不可以不後，都想一秒一後別放手，可否陪伴我出走？誰人只要開口回頭便享有？誰只要不滿隨時亦可沒然後，多想你逗留，心機已用透，沒可不理晝夜依然看手，跟你共有。小狗也都很罕有，明明誰遺下了它，照樣留守。如情誰遺有，從無人提示已被放逐了，已經足夠。誰人得到一切仍然未足夠？誰空了雙手仍然在守候？要擁有別放手，可否陪伴我出走？誰人只要開口回頭便享有？誰人只要不滿隨時亦可沒然後？多想你逗留，心機已用透，為何不理晝夜依然看守，跟你都有。一切仍然在追究，誰空了雙手仍然在節奏，不可以不都想一秒擁有別放手，可否陪伴我出走？誰只要開口回頭便享有？誰只要不滿隨時亦可沒然後，多想你逗留，心機已用透，為何不理晝夜依然看守，初心的我有。其實咧，我做 MC 嘅習慣咧，就係好多時即係歌手唱歌去到 music break 嗰個位咧，咁我就會情不咁樣播咁樣嘅。咁但係咧喺阿 Fred 個場咧，我完全做起唔到任何作用啦，因為佢哋已經好自動播啦。OK， 多謝晒。咁啊多謝阿 Fred 啦，即係好歌手。咁當然啦，歌仔咧就唔止唱一首嘅，但係而家咧唔準再唱住，因為我哋咧玩個遊戲先啦，好唔好啊？甚至阿 Fred 呢個我哋俾工作人員攞住先，因為你一陣間一手都係嘢。OK。